林小姐今日好似想講下啲政府部門喎。我咧就越睇政府部門咧，我唔知點樣形容啦。你好似咁樣話屍體又一陣間調亂，一陣間個英屍又棄置，又冇人知，到第日有人發現。總之咧，發現咧啲人咧就出嚟講句道歉。堆填區咁啲議員又廢一廢，咁但係又冇解決方案喎。咁你就我唔知嗰啲局長咧，好似邱騰華啲咁，你係局長嚟噶嘛，係咪？你係環保，你係識噶嘛？咁你堅持係咁，佢哋唔係專家嚟噶嘛，立法會議員，你要企定你嘅立場，係要點樣做，係嘛？佢冇理由叻得過你專家噶嘛。佢哋成班都為咗選票，但係你為選票之前，政府賣樓嗰笪地應唔應該俾人哋嗰度賣樓咧？如果係堆填區，係嘛？咁你樣樣出咗事就廢一廢嘈一嘈，好似警察咁樣，警察講大話冇人查佢嘅，警察投訴科咧，我睇咧就唔知做到乜嘢。最無奈嘅監警會，監警會我唔知撤離係做乜嘢，佢根本叫警察，警察唔上去。Common sense， 你唔上嚟我就等到你上嚟，我哋先至可以俾你復職。亦都因為佢唔上嚟，你查唔到真相嘛，你唔可以話炒佢魷魚嘛。但係你唔上嚟，我哋查唔到嘅，你咪停職咯，停到你願意上嚟咯。咁所以咧，我覺得咧，政府部門好多部門，私隱專員又做唔到。咁你係私隱咁樣投訴咗之後，佢又轉介，根本而家越嚟越睇咧，全香港咧個個部門都好大問題。但係無奈，你立法會議員講真，你係今年先選入去嘅，唔知道嘅，唔識跟進嘅，冇得講喎。你好似大黨咁，民主黨啊、民建聯啊、職工盟啊，所有嘅黨喺度咁多年嗰啲老臣子點啊？點解佢哋唔一路路見到問題就解決？見唔到你唔知道問題會發生嘅咩？好似啲老人口慢慢老，有冇解決方案啊？係咪啊？上醫未病，你有冇做啊？所以我自己咧，我睇到越睇咧越好驚啊！睇到個政府咁樣。即係你叫我移民走，我真係唔想，我真係唔想，我真係自己香港出世，我真係想留翻香港，幫香港做翻啲事。但係無奈咧，我自己成家都當差，由我老豆到現在，我哋個個屋企人，所有嘅人都當差。我真係唔想去話警方唔好，但係無奈而家一路發覺，我真係俾我睇到咧，即係警方喺度即係欺騙啲無知市民咧，係我咧係。不朽，我係會追到死㗎，我要真相大白，即係唔可能呢個社會俾佢咁樣無法無天落去咯。咁希望咧，我知道咧係有啲有心人睇嘅。咁我即係報紙無奈啦，報紙而家都唔講，即係唔報導啲即係佢係大件事啊，佢哋就報導啦，冇辦法死人冧樓，佢一定要報導啦。否則咧，其實我覺得咧，新聞唔係自由嘅。我覺得新聞係有啲就係被逼去做啲咩新聞，唔係有時我哋出咗啲廣告咧，佢係被逼收咗錢都好啦，佢停咗去嘅。所以你話23條立唔立法咧，冇乜所謂啦，已經係根本佢報館自己個老細已經立咗法。所以我睇到香港咁咧，我更加要去為市民服務。雖然我一個人呢個力量咧，唔係話做到好多嘢，但我盡量都會去做。我唔會有啲人咧係半途而廢。我係話俾你聽，我係一定追查到底。我唔要香港即係將佢倒退翻去50年，即係50年代嗰啲係不可能嘅。因為而家係已經2001年，即係香港冇理由咁樣倒退落去。啲立法會議員咧，我話俾你聽啦，你自己嗰區。你都係有大件事佢理你普通嘅市民啲議員其實都唔理你嘅，唔係話乜真係，淨係黃毓民啊，佢都唔會即係理你普通市民嘅嘢嘅。你真係咧，大家利是邊個有想有大件事啊？係咪先？即係你有陣時有啲係真係好不公嘅嘢，嗰啲議員，佢啲區議員啊或者立法會議員，佢唔會幫你爭取翻。咁我都係勸啲市民咧，你自己要爭取唔到嚟我呢度，我幫你爭取。
我出埋錢，如果你係真係俾人蝦嘅，有啲市民，我而家知道有冤案嘅，我會出埋錢幫你哋俾錢嘅。但係你當然你唔好唔係冤案走嚟揾我俾錢啦，係咪先？我唔會好似啲議員咁樣咧，選到之後咧佢唔理你嘅。好多謝林小姐。